OK，而家係第3日啦。咁我側邊呢個就係呢個朱明西嘅塔啦。我哋今日就本來要遊船河啦，但係因為太大風、太大浪啦，我係取消咗，冇得遊船河。咁我而家只能去影下相、觀下景。咁我哋而家就後面呢度有新雷邊塔，佢冧咗之後咧，呢度又起翻，佢上面嗰係全金做嘅。西湖見到呢啲鴛鴦，好難得見到嘅。有兩隻喺度行下，嗰時兩隻喺度飄過，好得意啊！眨下眼淚，而家又到咗上海啦。我而家就食呢間蟹上龍嘅蟹王嘅店啦。咁我有陣時有三人餐，咁我而家等到佢送過嚟啊。咁係咯。好啦，我而家就到咗啦。咁呢度就有啲撈麵啦、蟹粉啦、蟹醋啦、啲小食同埋一個清湯。咁我而家就將啲蟹粉倒落去啦。啲蟹粉好多，好滿足嘅。都有咯。啲蟹粉嘅味道好濃，好入味。喺上海外灘步行街嗰度，咁呢度就好多人行，我而家落去。而家已經係夜晚10點半啦，呢條街都好多人。呢度係新世界大丸百貨，以前香港都有，但1998年就已經結咗業啦。呢度係欣賞東方明珠塔嘅地方，上海夜景真係好靚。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啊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，拜拜。